多啲新人啊上嚟一齊玩下遊戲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又好想問下啦。係。你對結婚點樣睇啊？哇！我對結婚點樣睇啊？即係我仲係非常之咁年青啦，我對結婚係有個憧憬嘅，但係應該我估下，我男士會以事業為重，我諗可能係差唔多40歲到我先會結婚嘅。其實咧以事業為重咧，如果咁樣，可能永遠都結唔到婚。真係？因為我之前咧都係諗住工作啊，賺錢啊，工作，唔理感情。係因為我冇呢個衝動去結婚，係，所以但係我同佢一齊咧，佢就有呢個衝動。OK。直至到遇到我啦，直至到遇到我咧，就表達愛，就好主動咁樣咧，去同我老公求婚嘅。哦，即係由 Anita 向小巴求婚嘅，咦，真係叫做係反傳統嘅喎。都可以係咁講。係咪？但係咁啊，小巴當時女朋友向你求婚喎，咁你嗰刻係點咧？會覺得係有啲咩心情咧？好。直情係 stop 咗10秒鐘咁樣，唔知點算啦。係咪由你講 Yes I do 呢句説話由男仔講一次？冇。我嘅方法係你嘅戒指如果啱咧，我就 accept。哦。點知咧啱啱好，其實針少少嘅，都係 accept 啦。點樣都啱啱好啦，係咪啊，小巴？但係講到其實啦，阿 Anita 啦，即係嗰一刻你點樣去的起你心肝，即係咁大嘅勇敢、衝勁去求婚咧？其實咧，我覺得今日我喺度啦，想分享一啲咧愛嘅感覺。我覺得遇到一個啱嘅人，其實係好唔容易嘅。當如果有一個係你覺得好適合嘅人喺你面前嘅時候，你就會鼓起所有嘅勇氣，你會肯定咗對方之後，你會覺得同佢相處，好舒服。無論我鬧交啊，或者無論我脾氣差啊，佢可以喺5分鐘以內就即刻氹返我開心嘅。其實呢個 point 係我 EQ 高嘅。OK， 其實咧講拍拖或者結咗婚之後啦，其實大家 EQ 都要高嘅。不過其實講到相處落，梗係大家都揼冚啦，知道點樣去了解對方，從而點樣去善待對方，都已經係即係如果唔係嘅話，都唔會結婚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呢個時候不如交俾你哋進行今日嘅第一個活動啦，就交俾你同啲新人玩遊戲。OK，咁交個台俾。我哋之前就應該可能講下嘢啊，或者玩下先啦。好啊，冇問題啊。我哋亦都搶咗你個咪啦，將個台交俾我哋，就麻煩主持落去食下嘢。冇錯，係啦，要好多氣，一陣間繼續進行嗰啲工作。OK， 交個台俾 Anita 同小巴。唔該曬。好啦，咁我咧覺得今日咧嘅掌聲好似唔係幾夠喎，因為我知道今日有328對嚟自唔同國家嘅新人啊，或者情侶一齊，可唔可以俾多啲掌聲先啊？雖然大家食緊飯，多謝晒。咁好啦，老公啊，其實咧，我想問下你結咗婚之後，因為我哋係上個星期六啱啱結婚啊，咁你喺結婚同未結婚之後，覺得有啲咩轉變啊？好大轉變。點解咧？因為可能結婚之前咧，你情緒唔係好穩定，日日都發脾氣啊，或者好中意嬲我啊。但係咧，嬲你定鬧你先，老公？但係咧，23號之後咧，到而家，你脾氣好咗好多喎。係真㗎，我真係發覺咧，原來咧有婚前恐懼症啦，同埋緊張焦慮啦。所以咧，我覺得而家完成咗之後咧，成為咗林太之後，因為我老公姓林嘅，真係個人咧開心咗啦、活潑咗啦，同埋高興咗嘅。尤其是我今日可以喺度同大家一齊分享愛，多謝。多謝。係。咁我又想咧，而家我哋今日有個特別嘅嘉賓朋友咧，嚟咗現場啊。其實佢係一個大師，係一個玄學嘅大師。不如我哋有請我哋呢位好朋友上嚟先啦。有請陳元若先生。我哋請個大師上嚟，就係希望喺無論我哋相處啦，或者喺我哋其他玄學嘅方面啦。問下大師啦，究竟其實我哋襯唔襯呢？大師，其實在於中國人嘅玄學嚟講咧，好多時都會係講求嗰個面相。咩叫面相咧？當然係眼耳口鼻咧。咁但係中國人好叻一樣嘢，就係眼耳口鼻咧點樣可以配搭得比較係叫做有運行。我哋成日都講。咁而你兩個咧有個好處，有個特徵，你叫做咧係拳鼻相配。
拳臂相配，咩叫拳臂相配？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先？要睇呢個位置咧有冇肉，同埋咧中間呢個位置，嗱睇下啦，係咪自己有冇肉 size 差唔啦？多一樣？中間呢個位置係啦 size 係差唔多有肉，要同埋個鼻一樣。同埋個鼻。係啦，女士嚟到講咧，個鼻就為之夫君啊嘛。咁夫君嚟到講咧，嗰兩個拳就好似隻手咁樣撐住你老公條腰。哦，我見到下邊好多位女士個鼻都生得好靚嘅喎，唔怪之你老公咁錫佢啦。都唔差嘅應該都。係啊。而小巴嚟到講咧，喺呢個眼尾嘅位置，亦都係叫做妻宮。妻宮嚟到講咧嘅變相咧，佢因為冇乜雜紋啊，咁嚟到講就會係叫做旺妻咯，亦都叫。哇！咁我哋互相旺就好開心嘅咯喎。都幾開心㗎。咁你都話結咗婚之後冇乜嗌殺。多啲咧，或者佢望我多啲咧？佢梗係望我啦，邊個望邊個得啲？唔好意思啊，我老公因為喺巴西嚟，而且佢係講國語啦、講廣東話啦、講葡萄牙文啦，所以咧廣東話就sorry 啊。我而家開始要講葡萄牙。現在開始講國語好了。好，咁我就講廣東話啦，大家翻譯一下啦。你講國語啦頭先。我就講國語。好。大家應該很多人都可以接受國語的。係啦，尤其是仲有一樣嘢嘅特徵係咩咧？就係因為你哋個額頭比較高，所以有一個叫異地情緣嘅方式比較深嘅。咩叫額頭咧？就係呢兩個位置，我哋叫驛馬位。咁驛馬位比較高嘅話咧，中意走遠地或者揾啲異地嘅情緣都比較多啦。下邊好多喎，睇嚟你大家都係成日飛嚟飛去喎。都走嚟走去㗎。工作繁忙果然係，所以我哋都係啦。今日咧由香港飛嚟澳門，澳門可能聽日要飛去台灣，台灣再飛去唔同嘅地方啦，係咪？新加坡都好似有㗎，今晚係咪？係啊，有㗎。所以聽大師這樣講完呢，好像台下每一個情侶啊或夫婦都開始看彼此的額頭。你要話俾人哋聽，我哋嘅驛馬位喺邊啊？或者國語嘅驛馬點樣講啊？咁樣。驛馬位真係唔知喎，邊位知啊？驛馬位國語呢？國語邊個知啊？咁樣。原來我哋今日有其他大師上嚟嘅，講笑講笑講笑。OK。咁我有冇睇得到我哋啲眉啊，或者邊個惡啲啊？邊個做家務啊？如果你咁樣講咧，其實小巴喺屋企嘅角色咧，就應該係佢真係要做一個掃地工嘅。點解咧？成日都係應該係佢就指指點點，然之後就叫你做乜做乜㗎啦。呢啲當然，每天在家裡，老公，我要吃蘋果，老公晾衣服。咁其實我都識煮飯嘅。所以有陣時咧，夫妻對待嗰陣時溫和啲嘅話咧，美滿好多嘅，應該就會係咪咁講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尤其是你把嘴咧，又加埋個啄咁鬼深嘅話，就變相嚟講，應該嗌交唔輸啊嘛。咪就係咯，一定係講贏嘅，得我有我講冇人講㗎啦，所以。咁小心啲啊，各位嚇！搽唇膏嗰陣時咧，搽深啲，唔好俾人睇到個啄。好啦，大家又知道我哋啲面相大概係點啦，不如大師，我同你玩個遊戲咧。同我玩，但係今日婚禮嚟嘅喎，唔係同啲新人玩咩？當然我一定係會同新人有關啦。咁首先我哋叫工作人員俾個眼罩我哋先，唔該。係蒙你定蒙我啊？咁蒙你。蒙我。好啦，麻煩老公幫我揸住先，大隻。好。所以呢，我們現在玩一個遊戲，就是將大師的眼睛蒙起來，然後請所有的新人上台，讓他來配對。乜都睇唔到喎。咁咧，而家我哋玩個遊戲咧，就係請5對新人一齊上台先，唔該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將大師嘅眼啦蒙住咗。我哋有請5對嚟自唔同地方嘅新人上嚟先啊，包括台灣啦、新加坡、澳門、香港同埋中國。5對啊，5對新人。咁我而家咧，你哋企喺台度，我哋大家認下呢5對先啊，睇下大家記唔記得先啊。我哋係咪要 mix 分開？係啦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就要進行大兜亂啦，將你哋嘅老公隻手甩開先，跟住你哋走去第二個揾第二個老公，轉啦，走。轉。調轉。嗱，大師蒙住眼啊！一陣間我哋就要大師咧。配翻嗰5對人出嚟，睇下佢配唔配到。我哋喺玄學嘅角度咧，上面睇下佢哋究竟面相嚟講係咪襯啊？好啦。現在一對一對的組好啦。大師你可以開眼啦，唔好提水啊！大師，
你可以而家咧請每一位向前行，你覺得邊個係同邊個一 pair 嘅，可以砌翻佢哋出嚟。不如睇下佢哋啲面相咧，好覺得邊個會同邊個會配搭得好啲啦，係咪先？好啊！嗱，呢位女士，我唔知佢係講國語定係講講國語的。你叫咩名啊？Mooney 係嚟自台灣嘅，他來自台灣的。因為佢面相嚟講咧，同你都一樣，好飽滿，好有肉㗎。嗰個拳位係嘛？咁個鼻亦都好靚嘅，密窿嘅添。呢個人好孤寒添。我哋可以將佢行前啲先。可以俾各位睇下。睇下先啊！我哋好似哇睇靚女。哇！好容易幫佢老公儲到錢就係呢啲樣啦。你看大師說呢，你的顴骨這邊也都是很飽滿的，然後鼻子也很美。咁我哋好啦，我哋揾翻佢。咁點樣挑選佢老公咧？係啦。咁你睇下佢老公又會唔會有錢儲啊？有錢剩啊嗰啲。哇！梗係好啦，有錢儲。呢個比較大細啲可能。呢個大細啊！但係如果你話比較恰配嘅話，可能係呢位先生啦。哦，呢位先生係嘛？我哋選佢出嚟先。好。因為點解咧？配對啦。佢拳位就唔係太大，但係咧佢個鼻就好靚。通常咧喺屋企又係佢太太話事嘅，因為。現在大師說，通常在家庭裡面呢，你們家都是你說話算數，對不對？你主導權在你手上。還好。怕醜還好，即係啦。係咪啊？係咪你老？係咪佢先生嚟㗎？如果係。咁我想問下，佢哋係咪一對咧？係嘅，答案冇錯嘅。唔該晒。俾啲掌聲大師先。好，我哋翻過去隔離先。好啦，第二對啦。呢個先生。呢位先生，佢講國語又講。國語。國語得。係啦。佢面上嚟嘅計咧，都會係比較拳比較大嘅。有權啊，係咪係好有權嘅。佢個鼻亦都好直嘅。咁變相嚟講咧，應該係揾一個細心啲嘅老婆嘅。細心啲。應該是找一個比較細心嘅老婆。咁又要去挑選一下。其實我都好細心㗎，我唔知啊，你翻到屋企慢慢諗下啦，咁樣。好啦，我哋又幫佢揾下邊個面相係細心啲嘅面相咧？如果你講面相嚟計，就應該會係呢個會比較合襯啲。點解會咁講咧？因為佢係俾人個感覺啊，睇落去都好似嬌滴滴咁樣，或者係佢咁高大喎，仲要係講埋。如果以面相來看的話，他就是比較最佳人選就對了。咁但係嚟講，仲有係因為佢個樣子，因為比較高大咧個身形。咁但係個樣子俾人睇落去嬌滴滴咧，咁變相嚟講好似好細心型咁嘅意思。咁但係當然要問翻佢哋係咪一對咯？佢哋係一對㗎，大師真係冇錯㗎，佢哋係來自中國㗎。介紹一下你們自己好嗎？董文佳，我們是代表新河灣的。我叫申礦。很感謝澳門、新河灣還有主辦方這次世紀婚禮，讓我跟我太太呢也是剛剛結婚，在這裡留下一個非常非常美好的回憶，謝謝大家。恭喜晒，恭喜晒！他們是真正的是26號註冊的，是不是？27號註冊的。咁佢哋頭先係話咧，好感謝今次有咁嘅機會嚟到參加呢個婚禮，因為咧佢係呢個活動，因為咧佢哋真係啱啱喺27號喺呢度註冊㗎，俾啲掌聲佢哋。咁你哋真係一對啦，頭先大師都話好配啦，咁我哋跟住落嚟咧，又要睇下第3對啦，睇下佢哋究竟係咪一對咧，定係唔係一對咧？睇下啦。呢位叫咩名啊 ？Sherman， 呢位小姐個鼻咧，佢個鼻翼又好厚，個鼻翼都好直嘅，但係咧欠拳少少，所以佢老公應該係話事權嘅人。所以個拳應該比較高啦。係啦。咁我哋就要睇下究竟佢老公係邊個啦？拳高嘅。拳高呢兩位又好似睇落去唔係好夠。嗱，呢個唔使睇，個個都知啦，漲咗出嚟咯。拳高喎，有請。知唔知係呢位咧？你叫做咩名啊 ？Johnny 同埋 Sherman， 究竟你哋係咪一對咧？你哋自己講啦。係。係，冇錯。
好犀利！果然咧，原來係面相咧，即係可以揾到老婆，已經寫咗喺面度㗎啦。配搭起上嚟咧，會係比較合襯啲，同埋喺家庭裏邊咧，好似你哋咁一粒一突啫，係嘛？你成日都孭佢嗰陣時咧，咁就佢會係比較斯文啲咯。我成日都煮飯俾佢食，食到冇錯佢肥肥白白，大家唔好諗錯先。冇錯啦。咁我想問啊，究竟喺屋企嘅時候或者拍拖嘅時候，究竟邊個話事多啊？係咪真係男仔話事多？She got the power。She got the power， 睇唔出喎。咁好啦，我哋有請你埋翻去先啊！我哋有到第四 pair 啦，好冇？第四 pair，男仔出嚟先。你係香港嚟㗎嗬？係啦。介紹下自己。阿 Roy 唔該。阿 Roy 唔該。好啦，咁我哋不如又睇下佢個面相係點啊，大師。如果你話聽聲線，其實都可以當算命嘅一種，佢比較主動啲嘅。可能會比較揾一啲咧係被動啲嘅話咧，會係比較合適嘅。不過當然要睇埋佢嗰個配搭啦。你老婆係佢主動追你定你主動追佢㗎？係我主動嘅。都係你主動嘅，咁我哋幫佢揾翻個老婆配襯嘅老婆先啊！好。如果你話以被動嘅方式去睇呢兩位嘅女士咁樣計咧，呢個就似被動啲嘅。呢個似被動啲。不過，但係因為咧佢咁 fit 嘅身形咧，我唔知佢中唔中意一啲比較豐滿嘅。哦。咁要睇翻佢自己個人，但係如果你話以配搭嚟去計咧，可能佢會係呢個比較啱。呢個係咪？係啦，因為佢最後答案係呢個。係啦，我哋有請你出嚟先，同大家介紹下你叫咩名？我叫阿寶。阿寶。咁啊，企埋啲先啦，我哋講下佢哋究竟邊一 part 係會襯啲啊塊面。啱嘅，咁樣都係嚇。如果你話以面上嚟去計咧，你亦都可以睇翻㗎。女士嚟到講咧，佢個顴啊、鼻啊，笑起上嚟都會多過個男士㗎。哦。哦。咁你係咪一對啊？如果係，哦係一對。係一對嘅。真係一對喎，咁即係剩翻嗰對就係佢哋啦。你就5對已經全部拼晒出嚟，我哋請埋你哋一齊出嚟睇下佢哋嘅面上邊方面配啊！一齊。講一講嘅。係啊。男仔啦，男仔叫咩名啊？阿龍啊。阿龍可以大聲啲嘅，唔好咁怕醜。阿龍。阿龍係喺澳門嚟嘅，俾多啲掌聲先。係啦。我叫 Annie。咁佢哋喺相學上面點樣係為之配？相學上邊嚟講係配在邊度咧？就係呢個男士咧好錫佢嗰個另一半嘅。哇！因為點解咧？聽聲線咧，佢已經係好温柔啊，係咪啊？聽落去都好細聲啊，咁樣佢好似唔係好夠膽咁樣。咁但係個女士咧，有陣時會可能好主動，好似你咁樣嘅有機會。你主動求婚都得㗎嚇，如果係結婚㗎係嘛？今日結婚係嘛？未。諗緊，但係已經係密運穩定中咯，即係 Facebook 嗰度 kick 係 stable， 應該係咁。你一笑得幾燦爛佢兩個，而女士嚟講咧就係呢啲老婆都可以娶得過嘅喎，因為點解咧？你睇下個拳同埋個鼻咧幾多肉先得㗎係嘛？啱啱好有啲肉包住個拳。就旺夫啦，冇錯。啊！但係佢亦都可以話俾你哋聽一樣嘅，佢哋兩個就女士嚟講就冇乜心底話，可以去盡吐嘅對住個男士。係啦，我哋不吐不快啊，即係有啲咩就直腸直肚咯。我相信而家嘅女仔都係㗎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話呢個遊戲就考唔到你啦，你真係太犀利。啊，一般啊。係啦，咁我哋俾啲掌聲大家先啦。好，我哋請翻。你哋去後邊先，好啦。既然咧遊戲又玩完啦，既然我哋講得今日就係呢個愛在澳門啦，咁有意義嘅活動，不如我哋問下啲新人啦，究竟佢哋嚟到今次呢個活動，同328對唔同國家、唔同地方嚟嘅情侶啊一齊參與呢個活動，你哋有啲咩感受啊？嗱，由澳門自己你哋講先啦。咁我會覺得好。咁我會覺得好開心啦，因為拍咗拖咁耐都唔會話會一大班人出嚟去慶祝啦。咁尤其是對女仔嚟講，着婚紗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一件服裝嚟嘅。咁我就好開心，我第一次着婚紗，咁就係同咁多位新人一齊 share 我呢個經驗咯。我都好開心，我真係感受到。咁男仔呢？阿龍呢？
我都係啦，我都係第一次咧同我女朋友即係好似做新人咁啦，着晒婚紗，好正統咁樣同埋其他啲新人一齊去分享咯。同埋今日雖然天氣係3號風球咯，但係我哋去到咧好神奇咯，竟然可以出太陽啦！因為你哋愛感動天啊，即刻出個太陽俾你哋啊！係啊，即刻有太陽出啦，咁跟住影咗好多靚相咯，好難忘啊！係啊，希望如果下次有機會都會再參加。係啊，下年舉辦嘅話一定要再嚟參加啦！好，咁啊到香港啦，香港阿寶有啲咩感想啊？好宏偉，好壯觀。頭先喺大三巴嘅時候咧，我哋一 pair 一 pair 全部排晒樓梯一路影嗰個大合照咧，係好驚人㗎，冇諗過會咁誇張。係啦，所以好興奮啊！咁感情好難得咁多對新人全部喺大三巴一齊影一張，應該係好壯觀㗎。係啊，好壯觀。個天即刻冇落雨啦，已經。係啊，我哋都好想睇下嗰張相。講完啦。係。平時係佢講嘛，唔係你講嘛？你話今次俾機會你講。講咩啊？我都好開心啦！今次嘅旅程都係，同埋都話真係喺大三巴度啦，都未試過咁多對新人一齊影相啊！咁樣咯，影完之後我哋又自己又喺度喪影咯，又喺度又。係啦，總之就。係咪識咗好多唔同嘅朋友啊？係啊！真係嘅。會唔會話約定下次再翻嚟澳門玩啊？梗係會啦。梗係要啦。咁好玩。咁好玩，有咁多 show 睇喎，咁多酒店住喎，我都未住晒咁多間酒店啊！真係。係。係咯。都下一隊。你咧講下 Johnny。It's my first time here. I'm glad to be here. So it's so exciting. 佢今日好開心啦，因為第一次嚟啦。咁對今次嘅活動，你咁多對新人一齊，你有冇話有啲咩特別想表達啊，或者咩嘢㗎？Let's enjoy the show. OK， 好，我哋又問下女仔先啦 ，Sherman 啦，喺新加坡嚟㗎，佢哋兩對。sorry， 你们好，就是因为今天来到澳门很开心，也很感动，就是可以跟大家一起参观澳门的明星，还有就是穿婚纱还有就是那么多人一起拍照啊，都是第一次，所以下一次一定会再來澳門，謝謝。好，俾掌聲佢哋先。分享。好。跟住我哋到中國啦嚟嘅，我差啲講咗嚟啊，中國嚟啊，因為我而家咧，那現在呢，就是要我講國語的時候啦。那你們來到這個活動呢，有沒有什麼比較特別的感受、感想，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？跟328對新人一起拍照是什麼心情呢？給我的感受呢，我就覺得澳門是一個充滿愛的地方，也是一個特別適合舉行婚禮的地方。我相信呢，在我們兩個之後的生活裡，我們也會經常來澳門，去感受一下這個地方給我們愛的溫暖，會讓人很平靜的在這個地方感受愛，這是一種很難得的感覺，在其他地方是沒有的。每年我覺得澳門都舉行這樣的活動是非常有意義的。我相信以後世界全球的人都會願意來澳門舉行婚禮。謝謝。謝謝。希望呢，下一次你一定會來，是嗎？對嗎？希望。希望1週年的時候再來澳門一次。好，謝謝。那都幫我說了。你可以再講多一點點的。我覺得，從我們接到這次活動，然後。本來我們還沒有想結婚的，但是我覺得這次活動非常的難得，然後這麼多位一起去照相，這個紀念活動是非常有意義的，所以我們就馬上就想到就去登記就結婚，所以我們27號就在廣州就登記結婚，然後馬上來到這邊參加這個活動，這讓我一生都會就留下一個很好的回憶，我覺得。那有沒有想借着這次的機會呢？有沒有之前沒有跟太太表達過的感想，或者是有沒有特別想講的？好，等一下給你機會，給你想一想。好了，好，我哋又問下台灣來嘅朋友，一陣間我又話台灣來嘅朋友啦。我而家成日講國語、講廣東話都好 mix。對，因為台灣的朋友呢，其實對廣東話不太聽得懂，對不對？對，沒辦法理解。那台灣的朋友呢，我知道他們是